依家咧係做緊呢個咧雲尼路嘅主題，抽咗 SP 嘅扭蛋，當啲全部爆谷桶嘅款咧都齊晒嘅呢度。基本上咧佢2個鐘咧就會俾人搶晒㗎啦。Hello Vicky，Hello。Single Rider 到底咧佢幾耐排得到？買咗煙花嘅 DPA 啊！你嘅夢想要跟住你個心，真係體會多咗。依家係8點23分，咁我哋就到咗舞賓站啦。迪士尼個樂園咧，係行過去近過，搭嗰個迪士尼線過去嘅。咁唔知呢個 Space Mountain 幾時開翻咧？我想到時再玩啊！By the way， 頭先搭地鐵有個小插曲咧，就係咧好多人翻工嘅時候咧，佢哋會好自律咁樣咧，將啲人咧擠去車廂中間啦。咁咧係即係唔會有企唔穩嘅感覺嘅，因為咧大家都貼住晒咧，即好似逼住晒，基本上係唔會有搖晃，所以冇嘢扶咧都係唔會跌嘅。但係佢哋咧又會好好咁樣，即係會讓路俾要出站嘅人咯。就算你企喺最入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出得。有另一個攻略咧，就係咧安檢完之後，如果想玩美女與野獸即係新設施嘅話咧，就建議咧排最右手邊個入口，因為一陣間衝入去咧係最近嘅會係。頭先咧啱啱抽咗一個表演啦，咁然之後抽咗 PP 啦，咁我抽咗巨雷山嘅 PP， 決定去咗飛濺山先，因為呢啲人咧去晒咧美女與野獸嗰度啊。依家咧係做緊呢個咧雲尼路嘅主題啊，真係無敵破壞王，其實都幾好睇呢套戲，因為講成長啦，講自我肯定啦，亦都會講 social media 嘅影響咯。話一開始開門已經有人喺度等巡遊啊！跟住最後咧，佢寫話排40分鐘，但我最後係排咗30分鐘左右咧就玩完啦。其實咧佢有幾個上落咧，令你估唔到咧佢係邊一個先係真嘅。但係咧啱啱咧即係咧有故障啊，即係上緊斜嘅時候，我見到有光喎出邊，咁我估應該係嗰個啦。Hello Mito，I'm from Hong Kong. Can we take a photo？ 同埋咧喺呢度可以隨機偶遇啲迪士尼朋友啊！頭先嗰個咧叫 Miko 啊，其實我係啱啱先知嘅啫。咧幽靈公館咧，其實真係即係有啲陰森嘅感覺嘅，即係佢成個氣氛做得好。因為入去之前咧，其實佢已經會俾啲影像你睇啊，咁樣，所以其實係營造緊個氣氛一直都。PP 咧玩呢個嘅巨雷山啊，咁睇用 PP 排咧，我哋咧幾耐會排到？依家嘅排隊時間係60分鐘嘅。咁嗰個巨雷山咧就係唔係恐怖嘅兒童級嘅過山車，但係咧玩下個氣氛，因為啲人咧一上車就會即刻嗌㗎啦。我哋而家玩呢個餐船仔啊，我好思疑咧，到底佢係咪真係要用嚟餐？好想試下，想講好啲呢個嘢係真係人手自己餐。我想講，如果去旅行咧，去到呢幾日冇得做 gym 咧，好想喐下咧，必須要玩呢個。佢都要15分鐘左右先翻到嚟，最好晒，跟住手係酸軟咯。一玩完之後，我哋今日晏晝 book 咗呢個 Polynesian 咁樣，咁我叫佢 Poly 餐廳先啦。咁呢間餐廳咧係要提早 book 嘅，基本上咧喺食飯前1個月咧，朝早9點就開放㗎啦。基本上咧佢2個鐘咧就會俾人搶晒㗎啦。咁我哋今日睇下到底佢好食定唔好食咧？點解去 book 呢間餐廳咧？因為聽講咧東京迪士尼食飯要排好耐隊，同埋好難揾位，特別我自己一個。咁所以咧我就 book 咗呢間餐廳，同埋咧都想睇下咧迪士尼朋友嘅表演。呢個係禮物嚟嘅，因為啱啱喺換領處咧就換一張飛翻嚟，咁就可以入場啦。咁咧我呢個咧係 B 席嘅視覺嚟嘅。Hello。哎呀 ，Mimi 嚟緊啊 ！Hello Mimi，I love you。Hello， 係咪條老鼠啊 ？Hello Mickey。Hello。集郵成功啊！個個都有過嚟打招呼喎，原來。東京迪士尼咧有2間餐廳 show 嘅，其中一間就係我呢間啦。咁另外有一間咧就喺個舞廳嗰度跳舞啦，唔知點形容，唔係話日日咧2間有開。咁我今日咧就淨係開咗今日呢一間。我係 book
咗11:55啦。咁佢搭3嘅時候先上嘢食，咁然之後咧就會持續一路表演一路食嘢咁樣嘅。咁成個過程食飯可能45分鐘左右啦。咁如果你食得慢嘅話，可能都會覺得少少趕嘅，即係例如我。咁啊，同城堡打個卡先啦，一場嚟到個城堡太高啦，等我整個鏡先。咁樣就靚晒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一個啱啱抽咗 SP 嘅扭蛋。如果有限定商品咧，就會抽咗 SP 先可以入鋪頭嘅。咁我依家咧就係抽 SP 咧去扭蛋。佢係環保袋嚟嘅，每張 SP 咧就只可以抽4粒嘅啫。咁佢就有4款嘅 total。咁我抽到2款唔同啦，一個就粉藍色。咁咧佢一個係 Baymax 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船嚟嘅噃。抽嗰個 Standby Pass 嗰個扭蛋咧就500yen一次。咁我而家咧就扭呢一個嘅紀念金幣啊，100yen一個，係啊 Nick 同埋 Judy 喎。咁一般咧扭蛋機同埋咧我哋嘅整金幣嘅機隔離咧都會有唱錢嘅。咁咧但係咧太大張紙幣就唔得啦，一般都係接受咧1000yen。如果你想買爆谷嘅話咧，我會建議咧係 Baymax 隔離嗰間，因為咧基本上咧全部爆谷桶嘅款咧都齊晒嘅呢度。買咗個爆谷桶啊，3800 yen。咁咧佢咧連埋咧爆谷同埋加埋個桶嘅呢個價錢，咁但係200蚊港幣到啦，超靚啊！頭先揀咗好耐啊，都走唔到啊，因為好多款都好靚啊，實在。嘻嘻。依家咧就準備用咧一入嚟第一張買嘅 DPA 玩呢個 Baymax 啊！我哋睇下 DPA 嘅情況排幾耐先。依家咧佢就係排1個鐘嘅。開始啦！佢頭先叫我小心個側方揈咗出去，我有啲驚啲啊！哇，都揈得幾勁喎！唔係就咁轉，佢一下拋出去嘅感覺有啲似嗰啲氹氹轉啊，細個玩嗰啲。咁咧喺 Baymax 隔離咧就有一啲咧飲品販賣機，咁就相對嚟講價錢咧會比較平少少，同埋相宜啲啦。同埋咧基本上呢啲熱門嘅 DPA 啦。或者咧，甚至乎咧，係呢個 PP 咧，其實咧都已經俾人抽晒㗎啦。依家咧要排90分鐘嘅，一於睇下 Single Rider 到底咧佢幾耐排得到先。依家入去睇下咧，到底夜手企有幾大先。哇！呢個位正喎，打卡都一流喎 ，Single Rider 呢度。如果排 Single Rider 咧，入到呢個位咧係企第一排㗎呢一度。こんにちは。あなた誰なの？Single Rider 咧，大約咧玩晒成個過程咧就25分鐘左右，但我覺得太早玩呢個啦，好感動啊！差啲喊出嚟啊！唱起嗰首歌，我就覺得好感動。好，我睇巡遊咧係坐喺度睇嘅最前嗰幾排，咁就變咗唔會阻住或者遮住後邊企緊嗰啲人啦。巡遊氣氛咧十分之好啊！安排秩序嘅演藝人員咧，佢哋會幫手帶動氣氛，同埋大家都好投入啊！依家玩呢個加勒比海度等5分鐘。加勒比海咧，基本上休息下都唔錯嘅，大約我諗都有5至6、7分鐘成個時間。咁咧，佢有一下好細嘅俯衝嘅，有好多雲尼路嘅周邊商品啊！依家做緊佢嘅主題啊，好得意喎！呢個係糯米糍，唔知聽日會唔會食咧？原來呢度有個超級破壞王喎！近入口嗰個位置咧，有間鋪頭咧係可以玩嗰啲迷你夾公仔，有啲小遊戲咁樣，好得意。黑色嗰啲，係啱啊！好驚佢夾唔起啊！嘻嘻，好想整呢個㗎。呢個咧佢係咧有得揀款啦，即係揀袋或者揀呢一個杯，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揀10款零食擺入去自己配搭，但係好大個驚帶唔到翻香港。哇！休息陣先頂唔順啊，好眼瞓啊，開始太早起身啦今日，同埋行咗好多路啊已經。咁我就喺 cafe 嗰度咧買咗一個咧米奇型嘅糕點啦，咁然之後咧一個蘋果汁啦，咁咧 total 咧就係570 yen。即係30蚊都唔使港幣，勁好食啊！係伯爵茶同埋紅莓味㗎。哇！見到香港時代嘅遺物行迴史迪仔啊，同埋見到2027年開嘅太空山，依家咧見到個頂啦已經。好彩朝早抽到呢個
米奇魔法音樂世界啫，因為原來咧佢係冇 entry request 咧，唔入得去嘅噃。咁呢個米奇魔法音樂世界咧就喺美麗與野獸隔離嘅，咁佢咧就畫咗位 entry request 嘅時候咧就已經畫好位㗎啦，咧都幾好睇嘅。其實但係咧你可以肯定就係見到好多迪士尼朋友就穿越去好多唔同故事，但係最後呢個故事書俾人破壞咗，咁個結局咧就留翻俾大家自己睇啦。哇，好靚喎呢個！哇！阿齊茶煲太太呢個好唔好睇啊？但係點解我覺得佢隻耳仔好似好大咁嘅？呢個就係貝兒長大嘅地方啊！呢度咧有個假嘅佈景添啊，即係好似直情係喺個森林喺後邊咯，但係其實佢佈景唔知佢點整嘅咧，真係。好，而家我哋嚟到卡通城啦！誒，入邊幾多年啊？我想問。哇！離開呢個卡通城嘅時候已經夜晚啦，6點半，我諗都 last 1、2個遊戲㗎啦，咁就玩翻咧怪獸公司嘅我哋。而觀遊快證咧，其實都排唔多過10零分鐘嘅，基本上。排咗5分鐘都冇就直入啊，長驅直入啊！回憶呢個怪獸公司，我以前好中意怪獸公司嘅。其實咧佢就冇計分嘅，揾個電筒咧射啲 M 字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有啲叮叮嘅聲響，咁但係佢就冇計分嘅。咁但係睇下啲裝飾啊，睇下啲公仔啊，好得意啊！咁我哋而家玩埋呢個 Star Tour 先，唔知係咪同香港 Iron Man 一樣都係大眼人睇咧？好好玩喎！頭先嗰個星戰，佢個故事咧就係、我哋咁多個人咧坐喺架船入邊啦，即係類似咧香港 Iron Man 嗰個。咁咧其中一個咧就係隨機抽籤咧，就話係宇宙通緝犯，宇宙通緝犯。跟住咧我哋就避開啲人嘅追捕啦，咁樣都幾刺激啊！因為有啲雲啊飛嚟飛去啊，同埋佢個空間感好強勁，我覺得呢個夜間遊行勁有誠意咯。我想講佢7點3開始，跟住佢搭9先完晒，哇！成半個鐘超級好睇，真係。我嗌定咗嘢食喺呢間鋪頭，諗住一路睇煙花一路食。其實頭先搭半已經 ready 嘅，但係過唔到嚟，因為 block 住咗我啲巡遊。即係你到咗你撳 I'm here，然之後佢先會幫你準備咯，嚇死，以為淋晒添已經。同埋咧，我今日咧買咗煙花嘅 DPA 啊！我見喺正城堡面前呢個性價比好似都幾高，咁咧就係125蚊港幣。咁轉頭睇下個位係咪真係咁正先？哇，極正喎！佢個 DPA 係有畫位嘅，變咗唔使逼咯。同埋咧，因為個個都要坐低咧，係勁清晰㗎。見到個城堡仲可以一路食嘢添啊，好正！我覺得好抵買呢個 DPA。又睇到眼濕濕啊！雖然我唔識日文，但係佢嗰句話咩？你嘅夢想要跟住你個心。每次睇完迪士尼煙花都覺得好感動，定唔知因為自己過嚟迪士尼咧，真係特別眼淺啦，覺得個感受特別深。可能去到某一個年紀啦，都係體會多咗。不過講翻個煙花咧係好好睇嘅，佢有啲火嗰啲位咧係好熱嘅，係攻埋嚟嘅，係 feel 到個人。即係都會縮褪後一下。好啦，咁我都要翻去先啦。聽日仲要去試，即係一頁故事完咗，仲有第二頁啊嘛，係咪？好，聽日見啦。咁快我哋嘅故事又開始啦！啱啱玩埋最後一個尾水白雪公主，大家可以捉緊咧完煙花之後幾分鐘咧，基本上大部分咧如果未完嘅咧就唔使排隊，因為有啲咧太長龍咧喺煙花前已經截咗龍，有啲嘢出上。咁啊，故事話咁快又開始。咁啊，呢個白雪公主平時排半個鐘嘅，但係而家就長驅直入啦，可以。